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嚟到專業地產，我係 Stella。今日嚟到祖利亞道3號，介紹呢間望加多利山景嘅筍盤，我哋一齊上去望下。呢度係祖利亞道3號一個高層 A 室嘅單位，實用1091尺。咁呢度有個做咗開放式嘅廚房啦。咁呢個係一個橫廳，所以光線好充足啦。呢個露台嘅位置，咁呢邊向北望返成個加多利山景，非常之開揚。咁呢度原則呢係3房1套，有埋工人房嘅，咁業主就拆咗啦。原先呢個就係一個工人房啦，呢個都係個客廁嚟嘅。咁呢度呢係將2間房都 block 咗嘅，咁你有需要其實可以間返做3房啦。呢個原本係主人房嚟嘅，咁呢度有個衣帽間同埋有個主廁喺度咯。呢件係蝕讓盤，業主急走。如果大家有興趣，歡迎隨時 call 我啊！多謝各位收睇，拜拜。